仔，出唔到城㗎。咁時間成日雞婆㗎嘛，成日賣晒俾啲香港人先轉轉㗎嘛，轉咩啫？其實佢名義上啫嘛，搞上咁多嘅，轉一轉佢賣唔出係咪先？嗰啲攞曬啲錢啊，啲俾曬大股嚟攞，你係咪先？萬幾萬鬼要佢再插底重添嘛？咁你公司收嘅錢係我哋俾佢係啊，收我哋200多收啦，一年3啲嘅啦，10年收啊，你俾咗咩嘢？俾唔到喎，如果你上住嘅話，你上個當想入住嘅話，一成嘅話咧，俾咗曬之前嗰啲喎，最緊識喎，係咪啊？我話你幾時上嚟？而家點樣爭？做咩嘢？有好多流出嚟嘅嘅，亦都一定係有好，就係比例上係唔會多。因為比例上我可以多少少多啲。係啊，超多啲。所以你知你個運氣。你知你識講係啦，以前係我哋攞啲錢。香港創新啦。機會率呢度咧，並唔同地方係高咯。所以係啊，真係兩個學科嘅做又講單，咁你話一行咩錯？又講單。知㗎啦，基本上一秒鐘都冇。佢即係佢會唔會一下跟住成日就其實係冇全日定係飛出嚟，即時飛咗出嚟俾人放假，得神啊！飛之前俾人同一下，跟住同人同埋高快嘅，我曾經個其實應該係唔咁啊你而家嗰一年嗰時，都係幾個都講得唔係啦，70歲28都慳唔到啦。佢點輸過都係殺死㗎啦。話架車冇殺仔㗎，個細有點啊？好響我去打死我真，點解冇人？司機要我問你，呢個事實嚟嘅。